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輝啊。咁咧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神魔嘅片段啊。咁咧就如果大家睇到咧就係打閱讀嘅。咁咧就因為咧我拍嘅時候咧就唔記得咗撳錄影，咁咧所以就喺第3關度開始嘅。好啦，咁咧就係呢隊拔卡龍隊去打呢個關卡啦。咁咧其實呢一隊咧諗住就唔想用毒龍去咁 OP 嘅，咁就因為想用龍即係龍坦去打嘅，點知咧我試咗幾次都搞唔掂，咁就放棄啦。咁咧就直接用呢隊算啦。咁咧就基本上咧我打咗都有一段時間啊。點解咁講咧？咁因為咧唔知咧今日啲暗珠率咧出現係極低嘅。咁因為大家睇到第10即係皇關閱讀嘅時候咧，咁大家睇到嘅。咁呢個係有接關嘅，咁所以咧就難嘅地方都有少少嘅。咁雖然見到水龍獅有2隻啦，咁爆發上應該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個問題就即刻自己睇到噶啦。OK， 因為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時間啦，而家係凌晨4點50幾分，同大家打呢個關卡。所以咧，精神上多少少疲倦。咁樣咧就建議，如果真係拔卡或者唔拔卡咧，都殺咗隻火嘅先嘅。咁暗嗰隻咧就留翻佢啦，咁就可以不停轉暗珠俾你用啊嘛，可以。咁所以呢個暗龍屎我都唔開住啊，選擇就呢個應該開咗啦，冇錯。呢度靚啊！哇，咁呢度就嚟到第6關啦，第6關嗰度都冇問題嘅，基本上就有暗珠一堆，你就轉埋去就 OK 啦，基本上就冇問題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呢度就長期性暗珠都少咗，即係呢度仲天降4粒唔係5粒，咁就冇法殺到5隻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度咧基本上都盡量就係慢打啦，就費嘥晒啲暗珠啦。因為其實暗珠數都極少啊，而家睇到就好多嘅，一陣間之後就會少好多。因為如果唔拔卡嘅話咧，大家係可以放暗巨像啦，嗰啲卡片落去都 OK 嘅。咁但係因為拔卡嘅怪咧，咁就冇人放暗巨像啦。因為4卡咧就總好過5卡嘅。如果真係講質素嘅話，即係你話如果係以安全性嚟講，當然就5卡好啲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就冇問題嘅。咁嚟到關鍵性嘅一關啦，就係呢個第9關啊。咁其實呢個都關鍵嘅，因為呢度係基本上都可以捱到佢一次，即係幾次嘅攻擊啦。如果真係回血之下，不期基本上都回到血嘅，因為你輸出㗎嘛。但係呢度咧係有少少失手嘅。而家暗珠數極少，你望下，都4粒啫，大佬點打啊？真係。呢度咧一定要轉到暗珠啦，如果轉唔到暗珠咧，就基本上就拜拜噶啦，因為毒龍會自己毒自己啦。而咧就因為冇回到血啦，深珠其實都唔係話回到好多，哇！睇要幾危險。呢度少少嘅天降啦嚇，咁所以呢度咧，如果你基本上咧你係可以磨過去嘅，咁但係最好就快啲打啦，因為悶啊嘛大佬。
哇！咁呢度咧，哇越嚟危險啦！呢度仲要卡暗珠話，呢度危險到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卡暗珠啊，柱點啊？我講咗。咁所以咧，被逼就要開呢個毒龍啦。其實毒龍咧，我諗住想喺皇關度冇咁辛苦嘅時候開嘅。哇！咁呢度咧就開一個龍卡啦，咁就去累一累豬。就喺方便打呢個月毒會好少少嘅，點知一陣間到月毒嗰時仲厲害，大家睇一定要睇。今集尾先。好啦，咁大家見到版面都唔錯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都好多暗珠啦咁樣。咁度咧。本人最大弱智地方就係唔記得開水龍屎，呢度嘥咗啲暗珠啊！不過都好彩，佢就唔係打好痛，咁呢度咧就補翻開啦。點知補翻仲衰，嗱見到幾靚啊！呢度就6級啦，加0天降。所以咧出現嘅情況就係嚟啦，就係呢度得2粒暗珠大佬，呢度就係得3粒暗珠。所以呢個被逼無奈咧，就係要開多次水龍屎嘅人啊！咁其實如果大家即係基本上頭先有開水龍屎，基本上應該就死咗噶啦。唉，冇計啦，唔記得開嘛。而家個版面咧長期性係少於5粒嘅啲暗珠而家。我連嗰2秒鐘都可以捱到啊！而家你話，即係減少2秒轉珠時間咧，終於打死佢啦！咩水龍屎技能我係冇晒嘅，咁呢度跌卡啦，咁同埋我哋因為要接關啊，咁呢個咧就打14000嘅，咁就係毒龍嘅毒中毒咧，咁呢度就會打17000啦。呢度咧就要捱翻啲水龍屎技能翻嚟。好，呢度咧就轉靚少少嘅版面啦，因為清係集珠嘛咁樣。哦，毒龍有幾啦，咁就會令到成件事會安全少少嘅。即係話實都係回翻去啊嘛。咁呢度咧我就諗下點開唔開水毒龍咧，咁就選擇唔開嘅。咁因為我見到版面都足夠嘅暗珠，咁就可以應該就可以回到少少血嘅。咁呢度就繼續住暗珠啦，應該就以我性格嚟講，我唔會開技嘅，係啦冇錯啦。喺度咧就衰咗嘅，諗住想轉埋嗰2 set 嘅，點知轉唔到。而家暗珠數咧又係好少嘅，買得3粒嘅啫。咁呢度咧就選擇想開呢個水龍屎就打死佢嘅，點知大家又留意下啦，我係打佢唔死嘅，而且咧啲暗珠數咧少到咧咁樣，所以我選擇呢度咧就唔攻擊佢嘅，即係我留翻個水龍屎嘅技能咧就唔喐佢。咁呢度咧就打死佢啦！咁咧就去將嗰啲暗深珠變成暗珠啦。咁呢度咧就開毒龍之後開水龍屎，就去盡量用2 turn 嘅時間就打死佢嘅。成個劇本就咁樣，之後開龍卡啦。咁龍卡基本上留翻啲暗珠咧，就應該冇問題㗎。但係我好似係第1條血已經即係第1次就打死咗佢啦，好似就。好似就唔記得咗啦，啱打完，冇精神啊嘛，即係。嗱呢度應該就足夠嘅，冇錯啦。咁呢度每隻打60萬啦，咁就啱啱好200幾萬啦，咁就好啦。咁咧今次呢個拔卡毒龍水屎4卡挑戰呢個月毒加接關就去到呢度啦。中意就俾個 like 啦。係啦，我哋可能下次有更多呢啲拔卡嘅片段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